而家遭遇先，遭遇先。而家就打仗咯，打交咯。我入咗去打仗嗰個 mode 度啦。係啦。咁啊，你打過 game 未啊？打過，打過。Fantasy 咁樣啦。係啦，呢個。咁呢個 Biology 就啲人打邊個咧？打 Professor 啦。咁啊 Professor 打我先啊！我冇得打你即刻係喎。我冇理由會打個 Professor 㗎嘛。哦，咁你又中咗毒啦。係啊，中咗毒啊！咁啊點解毒咧？咁係點解毒咧？係。呢啲就係叫中藥。跟住呢個咧？呢個啊。哇！你進。我校靚仔咯。哦，OK。飲酒嗰啲啊。咁又扣咗啲能源啦。係啦。咁啊到你哋點對付咧？咁啊踩蕉皮啦俾佢，不過佢仲未踩住。係。哦，咁佢Bunsen burner 燒你啦。係啦。哦，我呢個當然如果睇咧，我哋會繼續睇到落去都唔捨得走啊。咁但係幾多分鐘話？41分鐘我嘅，41分鐘。如果你哋想睇咧，我諗你哋上 YouTube 嗰度咧再睇翻先得啦。如果唔係話，我諗我哋好掛住係咁望。咁但係當中我見到有好多啲電腦特技啊，有好多呢啲咁樣唔同嘅即係紙卡紙嘅機械人啊，當中困唔困難咧？幾困難嘅，因為呢個服裝都做咗18個鐘頭。18個鐘頭，淨係做呢個機械人做18個鐘頭。最難嘅話咧就係買呢個胸圍啦。呢個機械人嗰個係胸圍嚟嘅。同一個咁高嘅女仔，我呢隻字佢買一個42D 嘅胸圍。咁隻眼細啲都得嘅啫，邊個叫你買咁大隻眼機械人啫？太大啦，過咗個頭。我過咗係啊！你下次買個細啲嘅眼啊嘛。喂，但係最奇怪就係我睇你咁斯斯文文咁樣，但係點解你咁做啲咁搞笑咁得意嘅會？我斯文。係啊，你好斯文咁樣喎，咁樣。多謝。好啦，喂，咁啊嚟緊咧，其實我知咧，即係你去做呢啲即係做唔同嘅片裏邊用好多時間。頭先你話淨係做個機械人數10幾個鐘，咁如果咁我話成條片咪用咗好耐時間咯？用咗8個月啦。8個月。諗呢個諗咗3個月。哇！寫低晒啲 dialogue 啊。即係寫低晒頭先嗰啲 dialogue啊、啲對白啊咁樣，然之後就再拍翻佢哋上去。係啊。拍完之後，咁呢個後期製作過，見你都有好多。後期啊，都改咗好耐啦，都 post production 都做咗，都有3個月。都有3個月。不過其實唔需要，其實我 get my point across 就得㗎。係。即係做到出嚟嘅效果啊，即係人哋知道我做緊乜嘢咁就得。係。咁跟住，我想問下，咁如果全部啲嘢有揾朋友幫手啊？除咗即係演員之外，有冇其他咧？演員全部我啲朋友啦，諗係全部係自己嘅。諗下自己全諗嘅，咁咪要拍片都要叫，如果我想11個人嚟咁啊，要叫20個咁樣。係。11個 show 啊。係。